停手！你批晒啲冬瓜皮嚟煲湯啊，放幾多老鴨落去都冇用啦。咁啲皮食起身鞋濕濕啊，咁唔批嚟做咩啫？冬瓜皮啊，真係好嘢嚟噶，你真係唔識貨啦。嗱，呢個湯呢，我就煲咗幾廿年噶啦，好多巧妙噶。幫伯姑點個免費嘅小心心，認真聽啦。嗱，冬瓜呢，我哋要揀啲皮好深色嘅，而且用隻手指撳落去呢，佢唔凹噶吓。鬆泡泡嗰啲呢，叫賭囊冬瓜，俾你唔好要啊。嗱，我哋要留住啲皮，留埋個心，切大嚿啲，咁樣煲完啊，先有肉食噶。煲冬瓜呢，一定要揾老鴨喎。今日去市場啊，揾到幾檔先揾到啊。嗰啲老鴨呢，煲起身啊，唔會咁肥膩，而且喺夏天煲啊，對我哋非常之好噶。嗱，好多人都唔知喎，老鴨煲湯啊，一定唔使飛水噶。我哋攞隻冇油冇水嘅鑊爆佢，爆到佢有少少金黃色，撈起去咁就得噶啦。今日呢，我哋搭埋呢個秋濕三件寶去煲下，再放多幾粒椰棗，清清甜甜啊，好鍋味噶。呢三樣嘢咩嚟噶？咁把炮咩？嗱，呢個呢就係薏米、赤小豆同埋茯苓卷啊！你要睇清楚啊！呢啲薏米係細薏米，嗱，呢啲係赤小豆唔係紅豆嚟噶。茯苓呢最好揀到呢種茯苓卷啊，將佢整碎佢，咁樣呢就好容易出味噶啦。以前啲茯苓丁啊，煲佢個幾兩個鐘先出味噶，咁樣怕飲老火靚湯咪唔敢飲咯。呢三樣嘢啊，一定要炒過噶，特別係屋企有老人家同埋細蚊仔嘅，記住啦。嗱，呢個湯呢嘅精髓就係一片陳皮，唔少得噶。嗱，我哋將啲材料呢大火煲開，轉文火煲佢半個鐘，將炒過嘅老鴨同埋冬瓜擺埋落去。嗱，煲翻滾之後呢，調佢細火煲佢1個鐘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哇，呢個方法好喎，啲肉先煲咗1個鐘，怕飲老火靚湯咁冇有使驚咯。湯就煲好啦，我哋加啲鹽落去，咁就飲得噶啦。你睇下幾靚。嗱，俾碗你嘆下啦。嗱，按我呢個方法煲呢，時間唔長喎，但係咪好出味呢？嗱，嗰啲冬瓜，嘩一聲咁就落咗去啦。堅嘢嘅茯苓呢，煲呢，佢係唔會溶噶噃，只係碎咗嘅啫吓。嗰啲薏米同赤小豆開晒花啊，記得食埋佢啊！特別係一時橫風橫雨，一時太陽暴曬，成日都話攰賴賴冇厘神氣。呢條視頻收藏咗未啊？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